我做每一樣嘢我都要覺得我係好 comfortable， 我先至會做落去，或者我有信心呢樣嘢真係幫到我先至會做。咁但係而家咧經過治療之後就可以去到咁高咯，解決晒所有問題，心情上一定輕鬆咗啦。我做產品質量監控嘅，我平時係好多嘢都真係需要用個腦去諗。如果我8點鐘開工，我可能去到5點半收工嘅時候，我講緊我有6至7個會要開，咁所以變咗睡眠質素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會好影響我個右邊，即係令到我瞓唔到質睡咯。咁所以我就成晚都冇乜點瞓覺咁樣嗰種。發覺我自己真係 slow down 嘅咯，我諗嘢可能會延誤少少嘅。平時同我熟悉嘅同事，佢知道我做嘢，我係可以同一時間處理5、6樣嘢嘅。咁但係佢見我有時要諗嘅時候，佢就知你梗係琴晚瞓得唔好。我一日要飲6杯 espresso， 係仲要 double。如果唔係我頂唔住嘅嗰一日，我一定要有邏輯性、有可以實踐性嘅嘢，我先至會去行我嘅第一步咯。咁我都會去 search 一下，喂，乜嘢嘢嚟㗎？有冇成功個案？問翻我哋醫療部個同事係咪 work 㗎？因為我有信心呢樣嘢真係幫到我先至會做。又真係好快喎！咁你哋幫我做咗幾次 treatment就好咗好多啦。咁成個過程都舒服㗎，我唔需要一定要平躺去瞓覺，我已經係可以喺15分鐘之內就進入深層睡眠。咁因為我係喺內地做嘢嘅，變咗得星期6日可以照顧到屋企，咁所以我就會比較重視家庭生活。所以星期6日咧，我就會好似一個奴仔咁樣啦，去街市買好多餸，孭好多嘢翻屋企。我初堅周問題嘅時候咧，舉到呢度就已經唔係好提得起噶啦，所以炒餸我都會就住咁樣，夾餸都唔係好 OK 嘅嘢。咁但係而家咧經過治療之後就可以去到咁高咯。咁所以我炒餸啊嗰啲已經完全係活動之餘啦，我食飯都冇任何問題，解決晒所有問題，心情上一定輕鬆咗啦。我都係真下實證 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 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